分流以合对我奶奶都好干净，即以前都是不俾冲凉，唔俾换衫咧就唔好上床啦。咁佢依家都是嘅，喺屋企食嘢咧就唔准食啲我哋叫跌嘢，即例如蛋挞啊、薯片啊，即系会有碎跌出嚟嘅嘢咧，系要喺星盘食。我就觉得非常之好，因为我系唔可以咁样管教我屋企嘅人嘅，我只可以逼佢哋用个碟兜住啲嘢嚟食。而家呢个系星盘食，即系升级啊！我觉得实在太好了。跟住我就同我妈讲：你担心嘅系会发生，因为我奶奶同我一样，唔好似你咁。即系我仔以前细个咧，喺屋企食蛋卷，佢浴缸坐喺度，单人瞓喺度食。咁我又嚟到，我叫佢有浴缸食噶嘛？唔可以食碟嘢。要食咧就喺星盘或者喺个起缸就食。你唔系噶，你讲有星盘系咩嘅？有咩形容词啊？你阿妈俾个妈咪俾早餐你嗰个系咩兜啊？哦，又摆啲饼落去。个狗。鸡碟不是狗兜啊，一样对我来讲，这个不锈钢摆两块饼在那里。其实我已经进步了，本身我家是不可以吃东西的，习惯的，习惯犯了你就不会觉得烦的。是啊，都不好严谨的。即刻用 View TV App 和上 View.TV 免费重温更多精彩节目，任你选择。